大王，人哋有刺客，護駕。阿李斯啊，你唔好喺度私利啦。我而家問緊你，你捉咗大王去邊？我係嚟頒獎。無需再抵賴啦，你有陰謀。發生咩事？點解會咁㗎？此乃電影音效之威力也，能洞察人心。來人，緝拿此女子。冷靜，你讀。秦字與太字的而且確兩個字非常相似，而臣亦對泰文略懂一二。當你捧着 put 拍實太級 put 出啊佢มี3คนนะครับคุณณภวัฒน์ลิขิวงศ์คุณพุนเพชรหัตถกิโกศลคุณณัฐรัตน์ติธิรจนา風林火山。今次係 Nopawat Nicky Wong 第4次奪得最佳音響效果獎。咁正亦都係因為自己嘅際遇唔好啦，咁但係又覺得自己都唔錯啊，點解係咁樣嘅際遇咧？如果你好熱愛嘅話咧，你唔會當嗰個係工作。其實都唔使用成唔成功添嘛，因為其實你一路做落去都可能係唔會成功。唔係個成功，但係起碼就係係啊，即係啦，起碼就係我可以同你講，我從來冇返過工㗎。係啊，同埋我一早起身，我就係渴望住去做呢樣嘢啊嘛。嚇，唔係啊嘛？喂，你上爺冇用你嗰個帝王之術咩？帝王之術，李斯向上爺曾經提出不少見解，可惜上爺只是自讓。謝大王，狐假虎威，唔准踢。家陣最緊要咧就係知道阿星點解要拆祠堂，咁即係肯定祠堂裏邊有嘢啦。如果我哋可以捷足先登，咁晉升同胡麻就唔可以得逞啦。有啲歌手嘅實力咧，未必唱得到現場。你做人點可以咁㗎？你而家分明拱我去死啫！你話移民就移民，你話住downtown就住downtown。呢一段時間唔係淨係你辛苦，我留喺度我都好辛苦。點解你哋都仲係唔滿意啊？大王，弓箭手已經準備，只要大王一聲令下，項少龍插翼難飛。立即回歌，諸多為意，一概動工。大王，戰事剛休，舉國尚待恢復元氣。微臣恐怕光陰不多，要完成霸業，犧牲在所難免。如此，項少龍之事，通知史官，寡人命人出海求藥，今特來送效。落。今夜之時，若有半句流言傳出，殺！今夜之時，若有半句流言傳出，殺！